我哋超過20項嘅專利，我哋享受國家嘅補貼，出口有補貼，請人有補貼，高新企業補貼。當一個客戶會揀一個企業嘅時候，呢啲嘢會唔會係一個着重點呢？點解客戶會揀我哋嘅？揀我哋，即係我哋將心比己，換位思考。假如我係一個客戶，我會點樣揀呢個供應商，或者揀一個廠家去為我服務？分開好多個維度嘅。第一件事就係話佢個歷史背景啦，佢企業做咗幾耐，佢哋企業嘅文化係點樣樣，係咪？佢哋對工人嘅取態係點樣樣？呢間企業係咪一個誠信企業？有冇交稅啊？合唔合法規啊？即係呢啲好實在嘅嘢，唔係話淨係死鬥平。呢間企業成立咗幾多年？年份好重要，業務範圍係咩嘢？好重要。如果呢個係佢哋嘅唯一一個生存嘅業務嘅話，佢靠呢個業務嚟搵食，佢必然會有利潤先至可以做。咁我哋嘅企業係咩呢？我哋嘅主營業務係出口嘅，出口已經支撐咗我哋大部分嘅業務啦。咁而家喺呢一個家裝定製內銷嘅市場，係我哋釋放緊我哋精鋭嘅生產力。本身嘅主營業務已經可以完全支持到我哋嘅生存啦。第二樣嘢就係話呢間企業靠唔靠譜？咁點樣睇到佢靠唔靠譜？咁老細係個關鍵，服務一定要到家，一定要對售後有保障。我哋習慣咗咁做嘅。過咗海嘅神仙，收咗錢就算數。咁呢啲都係一個客戶會唔會揀我哋嘅原因。一個好簡單嘅企業，架構好鬆散，或者係冇咩優勢嘅企業。咁我哋嘅優勢來自咩呢？我哋係一個高新科技企業。高新科技要做咩呢？我哋一定有我哋嘅專利。做家私能夠有做到專利產品嘅，你睇下市場上有幾多間可以有專利產品。而我哋係連續6年被國家認定為高新企業，我哋超過20項嘅專利。呢啲係白紙黑字，冇得呃人嘅，係咪？你可以睇到我哋嘅證書，我哋享受國家嘅補貼，我哋出口有補貼，請人有補貼，做高新企業又有補貼。呢一啲補貼會唔會係一個企業嘅優勢呢？當一個客戶會揀一個企業嘅時候，會唔會去睇呢啲嘢呢？呢啲嘢會唔會係一個着重點呢？我唔知，不過留俾大家去思考下啦。咁仲有就係話，所有嘅成敗都決定在於細節，點樣表現出同人哋有唔一樣呢？當然係有客戶嚟傾過、了解過，佢先知道我哋嘅細節咯。我唔會喺網上將我自己嘅底牌全部講晒出嚟噶嘛，所以呢啲都係我哋覺得客戶要揀我哋嘅原因。